大家好，我係 Bella。我哋今日講約翰福音嘅線形結構，或者係叫做三文治結構。約翰福音嘅線形結構或者叫做三文治結構啦，佢第一層咧其實得兩部分嘅啫。第一部分就係1章嘅1節去到1章嘅18節，第二部分就係1章19節去到21章嘅25節。咁佢第一段係 A 啦，第二段就係 A 派啦，就係粉紅色呢兩個，就係上下互相呼應嘅。而約翰福音咧，其實佢嘅第一層咧唔可以叫做三文治結構，佢只可以叫做上下呼應嘅結構啫，即係 A 係呼應 A 派呢一大段，因為佢冇中間嗰個餡啊。佢如果係三文治結構話咧，佢得上下兩塊麵包啫，冇咗中間嗰個餡，所以佢唔可以叫做三文治結構咯。喺第一層，我哋只可以叫佢係一個上下呼應嘅結構。咁約翰福音嘅 A 大段呢度咧，就係分5部分嘅 A、B、C、B 派、A 派，咁全部都喺第一章裏邊啦。咁佢係第一段咧就1至2節啦，第二段 B 呢段就係3至11節啦，C 就係12至13咁樣咯。咁佢一路係去到第18節嘅，即係 A 派呢度咧係第一節嘅啫，18節。呢個黃色嘅 A 咧就係1章嘅1節去到18節。咁我哋睇下呢一個綠色嘅 A， 佢係同下邊 A 派呢度互相呼應嘅。咁我哋首先睇 A 呢一段，喺 A 呢一度咧，其實就係得咁多個字嘅啫。太初有道，道與神同在，道就是神，這道太初與神同在。我哋可以詳細啲嚟睇下頭先呢個 A 嘅呢一部分咧，就係太初嘅意思，即係話創造天地之初，就係上帝創造天地嘅嗰個時候。咁如果道咧，大家睇到呢個道字咧，喺呢一節裏邊咧，呢個道字係出現咗4次咁多嘅。咁個道字咧，其實英文就係 word。咁其實以我哋現代人嘅講法咧，道即係等於話語。有啲人可能以為係有道理啊，嗰個道咁嘅意思，其實唔係，係話語。嗱，我哋將佢翻譯翻做全部個道字轉做話語，會簡單啲。即係話咧，太初就創造天地之初咧，有話語。呢啲話語咧就與神同在，話語咧就係神。呢啲話語咧喺太初嘅時候就與神同在。大家一齊睇下咧，創世記嘅第1章。咁佢呢度話咧，起初神創造天地，就即係嗰個太初啦，就係我哋頭先講嗰個太初啦。咁咧，神咧創造天地嘅時候咧，永遠都有一句就話：神說要有光，就有了光；神說眾水之間要有穹蒼，將水同埋水分開，事就這樣成了。我哋嘅神一講嘢咧，話要創造嗰樣嘢，要有嗰樣嘢，就創造咗嗰樣嘢啦。所以神咧，原來係用佢嘅話語去創造呢個世界嘅。頭先我哋睇綠色 A 呢一段係得2節嘅啫，呢2節咧係同第18節係互相呼應嘅，就係呢個道就係神嘅話語啦。點解可以同父懷裏嘅獨生子互相呼應嘅咧？我哋睇清楚一啲。咁呢度咧就話呢個道即係呢個話語就是神。跟住18節呢度話咧，從來沒有人見過神，只有在父懷裏嘅獨生子把他彰顯出來。其實神嘅話語就係神嘅獨生子，即係耶穌基督。所以耶穌基督就是神。喺啟示錄嗰度19章11節至16節嗰個咧，好明顯係講緊主耶穌基督。咁喺呢度佢講到咧，基督係着住一件衫，衫上面寫住佢嘅名字係神的道，即係神嘅話語，即係基督就係神嘅話語，亦都係萬王之王、萬主之主。喺約翰福音嗰度咧，亦都提到啦，耶穌基督咧就好似天父一樣，天父係生命嘅源頭，照樣咧天父咧亦都使佢嘅獨生子成為咗生命嘅源頭，因為天父咧係用佢嘅話語去創造所有嘅生命噶嘛，所以天父嘅話語就係所有生命嘅源頭，所以基督亦都係所有生命嘅源頭咯。咁呢個係新譯本，呢個係和合本嘅翻譯啦。咁和合本嘅譯法就係天父咧點樣令到自己有生命，亦都賜俾佢嘅兒子照樣在自己有生命。總之都係提到咧，上帝係將佢嘅獨生子係令到個獨生子自己有獨立嘅生命，即係神咧係使到佢自己嘅話語有一個獨立嘅生命。咁神嘅獨生子就係等於神嘅話語。咁嘅話咧，主耶穌基督嘅真身，佢嘅本尊就係神嘅話語，亦即係神嘅道。創世記第1章，神創造天地，神即係聖父啦，神的靈運行喺水面上面，神的靈即係聖靈啦。咁神說要有光，就有了光。神用佢嘅話語
去創造萬物。咁個話語就係聖子，咁即係話喺創造天地嘅時候咧，聖父、聖子、聖靈，即係神嘅三個位格都喺齊度啦。咁1章26節嗰個話，呢個係神話嘅，佢話我哋要照住我哋嘅形象，按着我們的樣式做人。咁喺呢度咧，神冇話我要按住我嘅形象，按住我嘅樣式去創造人類，而係我哋，即係一個眾數嚟嘅。咁即係話咧，喺呢度提到嘅聖父、聖子、聖靈都係神嚟嘅，所以喺約翰福音1章嗰度話道就是神，即係話呢個話語都係神，即係耶穌基督都係神嚟嘅。約翰福音呢度粉紅色呢一度啦，呢個 A 度咧入邊係有5段噶嘛，即係綠色呢5段，咁我哋會逐段入去睇嘅。咁為咗咧等大家入到去嗰段入邊咧唔會迷失咗嘅話咧，我就咁會入到每一段咧會喺角落頭嗰度咧會有啲咁嘅記號嘅，即係話咧，譬如呢個粉紅色嘅 A 去到綠色嘅 A， 即係話我哋而家係呢一段啦。如果陣間係入到去呢一段嘅話咧，咁我會有個粉紅色嘅 A 啦，同埋一個綠色嘅 C。即係嗰段咧係 A 入邊嘅 C 嚟嘅，如此類推啦。嗱，例如咧，而家我會入去呢一個 B 呢一段去睇嘅。而家我哋入咗嚟 B 呢一段啦，咁呢個右上角嗰度就變咗呢個符號啦，即係 A 入邊嘅 B 嗰段。咁喺呢一段咧個主題就係施洗約翰為耶穌作見證嘅。施洗約翰話佢唔係嗰個光，佢要為光作見證，同埋萬有都係藉住神嘅話語去做嘅。所以呢度話萬有是藉着他做的，凡被做的沒有一樣不是藉着他做的。咁亦都話神嘅話語係有生命嘅，呢個生命係人嘅光。咁呢個光係會嚟到世界，咁即係話呢個光係耶穌基督啦，佢嚟到世界，佢喺世界，世界亦都係藉住佢做嘅。世界唔認識佢，佢到自己嘅地方嚟，自己嘅人咧唔接受佢。啟示錄嗰度咧係話萬有都係藉住他做嘅，呢個他係指神嘅話語啦。原來耶穌基督就係神嘅話語咧，喺聖經裏邊好多嘅其他嘅經文咧，其他嘅經卷嗰度都有講過呢樣嘢嘅。羅馬書嗰度話萬有都係本於他，呢個他係指耶穌基督啊，萬有都係依靠耶穌基督。哥羅西書呢度話天上地上嘅萬有都係本住佢嚟做嘅，而呢個他咧都係指耶穌基督嘅，萬有都係藉住佢，即係藉住耶穌基督，而且咧係為着佢而做嘅，即係話上帝係為咗耶穌基督而去做我哋，做整個世界出嚟嘅。希伯來書呢一度咧講得仲更加直接，佢話喺呢個末後嘅日子咧，神要藉住佢嘅兒子同我哋講說話，神咧已經立佢做萬有嘅承受者，並且咧藉住佢創造了宇宙。呢個講得好清楚啊，神係藉住佢嘅兒子創造咗整個宇宙。咁佢話他是神榮耀的光輝，呢個他都係耶穌基督啦。咁耶穌基督亦都係神本質嘅真相。咁咧耶穌係用自己大有能力嘅話掌管萬有。以前我睇呢一句咧，我唔會好重視呢個咩大有能力嘅話。咁耶穌基督佢嘅話語梗係好有能力啦。但係原來當我哋知道耶穌基督嘅本尊嘅真身就係神嘅話語嘅話，咁你睇下呢個大有能力嘅話掌管萬有呢句嘢幾有分量。仲要喺希伯來書呢個2章10節呢度再提到啦，就話萬有都係因為佢而有嘅，是佢而做嘅。呢個佢都係耶穌基督。哥林多前書咧嗰度亦都有講嘅，佢話我哋只有一位神就係父，萬物都係從他而來，我哋係為咗他而活，即係為咗上帝而活啦，萬物都係從上帝而嚟啦，咁都冇問題啦。跟住佢亦都再話我哋只有一位主就係耶穌基督。原來呢度又再提耶穌基督啦，跟住話萬物都係藉住佢而有嘅，我哋都係藉住佢而有嘅。原來聖經裏邊真係有好多經文係講我哋係藉住耶穌基督嚟做嘅，而神咧係為咗耶穌基督而做我哋出嚟嘅。入到嚟睇 B 派呢一段咧，佢話道成了肉身，住在我們中間，滿有恩典同埋真理。咁呢個道就係神嘅話語啦，成為肉身，即係耶穌基督成為咗肉身，住喺我哋人類中間。咁呢個恩典同埋真理呼應下邊呢度恩典同埋真理嘅。佢律法係藉住摩西頒布嘅，恩典同埋真理卻係藉住耶穌基督而嚟嘅。呢度再一次咧係其實話俾我聽，耶穌基督就係呢個道啦，就係神嘅話語啦。而呢度咧係標榜咧喺基督身上係有恩典同埋真理嘅，因為佢用呢一個恩典同埋真理嚟上下呼應 A 同埋 A 派呢兩段。中間呢一度咧就話我哋見過佢嘅榮光，即係呢個道嘅榮光，即係神話語嘅榮光啦，正係從父而來的獨生子嘅榮光。咁啊即係話從天父而嚟嘅獨生子，即係耶穌基督就係呢個道咯，就係神嘅話語咯。咁我哋出翻嚟呢度咧睇呢個 A 大段呢一度，咁咧係
呢個綠色嘅 B 同 B 派互相呼應咧，嗰啲就係呢兩大段嘅重點嚟嘅。咁你話約翰為光作見證，即係為基督做見證啦。呢度又話約翰為做見證啦。咁唔知點解咧？約翰福音裏邊咧好重視施洗約翰嘅，係特別多提施洗約翰嘅。咁 B 同 B 派呢度都提到咧，神嘅話語就係嗰個光啦，而施洗約翰要為嗰個光做見證，而呢個光就係父獨生子嘅榮光，唔係藉住佢做嘅，因啲用真理藉住耶穌基督而嚟嘅。原來呢啲就係重點啦。我哋出翻嚟睇下 C 呢一段啦。C 呢一段咧就係成個 A 大段嘅重點。咁嗰段好短嘅啫，得2節嘅啫。咁我哋放大係就咁喺呢度睇得啦。喺呢度咧就話，凡接受他的，就是信他名的人，他就賜他們權利，成為神的兒女。咁而呢人咧都係從神生嘅。喺約翰福音入邊咧，耶穌咧講過好多次，我是乜乜，我就是乜乜。咁咧大家見到呢度有12次啦，係咪？但係其實唔係嘅，耶穌講我是或者我就是咧，一共係講咗15次嘅。點解咧？因為呢一度係第一，我就是生命呢度咧係出現過2次嘅，喺6章35節同埋48節。我是真葡萄樹呢度又出現過2節嘅，我是好牧人呢度又講過2次，所以總共係15次。考下大家喺咁多我是我就是裏邊邊一句最重要呢？答案就係我是道路真理生命，喺呢一個14章6節呢度。點解係呢一句最重要呢？我哋首先出翻嚟呢個 A 大段呢度睇下先。咁呢個 A 大段呢係成個約翰福音1章嘅1節去到18節嘅。咁喺呢18節裏邊呢，我哋揾3個重點出嚟。第一個咧就係話萬有都係藉住基督做嘅啦，喺佢裏邊有生命，呢生命就係人嘅光，所以佢提到咧基督係生命。第二個咧就係話恩典同埋真理都係藉住耶穌基督嚟嘅。咁因為萬有都係藉住佢做㗎嘛，恩典同真理都係全部都係藉住耶穌基督嚟嘅，所以耶穌基督就係嗰個道路。所以咧成個 A 大段啊，呢個 A 大段根本就係同約翰福音14章6節裏邊講呢個道路真理生命係互相呼應嘅。而呢一句我就是道路真理生命，咁巧就係約翰福音裏邊 A 派呢一大段最中心最中間嗰一段嚟。咁即係話咧，約翰福音第1章1至18節根本就係一個簡介嚟，就係 A 呢一度啦。而 A 派呢一大段咧，就係由1章到19節去到成個21章，即係去到約翰福音最尾呢度咧，成20章嘅經文就係去詳細去解釋頭呢18節嘅。而家我哋咧講完 A 呢一大段，我哋進入嚟 A 派呢一大段。喺粉紅色 A 派呢段咧，入邊第2層係分咗7段。喺聖經裏邊咧，佢抽出嚟俾佢上下做互相呼應嘅咧，代表重要，所以我哋要講一講啊。第一個咧就係話施洗約翰為耶穌做見證啦。A 派呢度呢個使徒約翰寫呢本書為耶穌做見證，咁書裏邊冇講呢個使徒約翰，只係話作者係寫呢本書做見證啫。咁我驚大家撈亂咗呢個施洗約翰，所以我寫呢個使徒約翰喺度嘅啫。第二個重點就係咧，耶穌基督係神嘅兒子。好啦 ，B 同 B 派呢度呼應嘅咧就係耶穌話佢嚟呢個世界咧唔係審判人嘅，佢嚟拯救世人嘅。B 派呢度同佢呼應嘅咧就係話一個人代替人民死係有益嘅，呢個係講耶穌嘅受死。B 同 B 派呢段咧都提到耶穌基督係以色列人嘅王，同埋佢話你嘅王來了，所以其實咧提咗2次嘅。B 派呢度咧耶穌基督話我是王。C 同 C 派互相呼應係用耶穌咧吩咐門徒要彼此相愛，咁所以原來即係耶穌咧吩咐門徒好多嘢，但係原來彼此相愛係一個可能係最重要嘅一點嘅，對我哋嘅吩咐。咁當然啦，就係最中間呢度耶穌話我是道路真理生命係最重要啦，因為個重點。咁同埋呢個成段嘅 A 派呢個重點就係同上邊 A 大段嗰個咧係互相呼應啦，用呢個道路真理生命。咁耶穌話佢道路真理生命有咩咁重要呢？同樣係14章6節呢一度咧係接住落去嘅，因為基督話如果唔藉住佢咧，冇人能到翻到去父嗰度，呢句先係重要。因為基督係道路真理生命，咁啊點啫？但係最重要嘅就係原來我哋要藉住佢呢個道路真理生命咧，先至翻到去父嗰度。
而父即係上帝啦，聖父啦，因為所有嘅生命都係源於上帝，一切嘅喜樂啊、平安啊，一切世間上所有美好嘅嘢都係嚟自天父嗰度，所以我哋一定要聯繫我哋呢個天父，我哋可以翻得到去同佢接觸，我哋先得到呢個世間嘅福氣，得到所有嘅喜樂平安。咁大家就係睇呢一啲上下呼應嘅經文咧，會比較亂，我哋將佢變成呢啲。原來呢度咧 A 呢度咧1章19節去到5章47節咧係講耶穌開始呼召門徒同埋開始傳道。呢度講耶穌開始傳道講少少嘅啫，好少嘅啫。真正耶穌嘅傳道工作係 B 呢段嘅，所以佢係呢。B 呢段咧係好長啊，係涉及到有成7章，係6章1節去到成個12章，所以有成7章咁多，係成個約翰福音裏邊最大嗰段嚟。跟住 C 一段咧就係1章多啲，就係耶穌最後嘅晚餐同埋對門徒嗰啲吩咐。而 D 呢度咧好短嘅啫，14章4節去到31節，就係耶穌預言咧，佢離開班門徒，唔可以同門徒一齊。而 C 派呢度咧就係耶穌最後嘅吩咐啦。咁 D 同 C 派呢度咧都係講嗰個出賣耶穌嘅猶大已經離開咗個最後晚餐嗰個場地，出咗去出賣耶穌。而 D 同 C 派呢度咧就係猶大走咗之後耶穌講嘅嘢嚟嘅。B 派呢度咧就係耶穌被捉拿，佢嘅受難啦，被釘十字架啦，跟住復活啦。而 A 派最後呢一段咧，主要係講耶穌喺加利利嗰度向門徒顯現。我哋會逐段入去睇嘅，即係呢7段我哋逐段入去睇。咁入到之後咧，為免大家迷路咧，亦都係喺右上角嗰度會有呢啲嘅指引喺度嘅。咁喺呢一個紫色 A 呢度入邊開多一層呢，就係綠色呢度總共係有7層嘅。咁裏邊上下呼應嘅內容呢，我就唔詳細講啦，即係費事悶親大家。咁但係一度我特別想講嘅，因為我覺得佢比較特別，想大家特別留意下嘅，就係最中心綠色 E 呢一段。喺呢個綠色 E 呢一段呢，提到有3點，而呢3點呢，聖經係要重複2次。咁重複代表重要啊嘛，所以一定要入嚟睇睇啊，望一望。第一個點呢，就係講天上嘅事。係話從天上來的。第二個點就係信他的人都得永生，信子的有永生。第3個點呢，就比較特別啦，真係佢係將耶穌同施洗約翰去比較，咁比較啫嘛，係咪？點解要重複2次呢？點樣比較呢？佢就話耶穌喺度施洗，眾人都去到耶穌嗰度施洗，即係唔去約翰嗰度施洗。呢度就話耶穌收門徒同埋咧耶穌施洗嘅數量咧係比約翰更加多。咁點解聖經要特別標榜將耶穌同施洗約翰比較呢？咁啊，大家自己去諗下。而家我哋入嚟 A 派嘅紫色 B 呢一段睇下，呢一部分咧，呢一個 A 派嘅 B 呢度咧，總共係有7章嘅，就6章去到成個12章，係約翰福音最長嘅一大段嚟嘅。呢個咧就係耶穌傳道工作，差唔多全部約翰福音裏邊講關於耶穌傳道咧，都係呢大段裏邊嘅。咁而耶穌嘅傳道工作裏邊咧，竟然最中心、最中間呢一段咧，就係呢段。一個犯奸淫嘅婦人，咁俾人捉咗嚟，去到耶穌面前啦。咁啲人呢，就想陷害耶穌，要耶穌去定呢個婦人嘅罪啦。咁最後就係耶穌話：你邊個係冇罪嘅，就可以先攞石頭嚟打呢個婦人。結果所有嘅人呢，就走晒啦，冇人敢做第一個拿起石頭嚟打呢個婦人。最後耶穌對住呢個犯奸淫嘅婦人呢，就話：我都唔定你嘅罪啊，你以後唔好再犯罪啦。咁呢一段呢，係想同我哋講呢，世人都犯咗罪，冇一個人係冇罪嘅。咁而呢度 A 同 A 派呢一度呢，係點樣呼應嘅呢？原來呢2大段呢，佢主要係用耶穌喺度講呢，話佢所講嘅嘢係靈係生命，同埋呢耶穌話佢係生命嘅食物。咁耶穌所講嘅道呢，喺末日要定佢嘅罪。咁呢喺中間呢一段呢，係話人人都犯咗罪啊嘛。呢段都係講耶穌講嘅道啊嘛。咁而 A 派呢段就係要講喺末日呢，耶穌所講嘅道呢，就係攞嚟定我哋嘅罪啦。即係呢段呢係講人人都有罪，呢段呢就係講耶穌所講嘅說話，而呢度呢就講耶穌所講嘅說話呢喺末日要定我哋每一個人嘅罪嘅。咁而呢2段仲有一個互相呼應嘅地方，就係耶穌對啲民眾講話：你哋要揾我，但係揾唔到。跟住 A 派呢段呢就話：我要去啦，你哋要尋找我，咁樣嚟互相呼應嘅。關於呢一段呢，犯奸淫婦人呢一段呢，據聞呢就係後期嘅聖經抄本先有呢一段嘅。咁如果根據呢一個聖經嘅上下
呼應嘅結構咧，呢一段係一定要有嘅。如果唔係咧，呢個上下呼應嘅結構咧係完成唔到嘅。如果冇嗰啲抄本咧，就應該係抄漏咗呢一段嘅。我哋頭先咧係睇 A 派入邊嘅 B 呢一段嘅，咁呢一段咧係同下邊呢段 B 派呢一段咧係互相呼應嘅。咁我頭先講過啦 ，B 呢一段咧就最中間嗰度咧係話嗰個犯姦淫婦人嗰段嘅事蹟啦。咁嗰段咧係想話咧，全人類都係犯咗罪嘅，冇人係冇罪嘅。咁咧喺嗰大段裏邊咧，成個 B 入邊咧，耶穌曾經提過，我嚟咧唔係要審判世人，即係雖然世人係有罪，但係耶穌喺地上佢唔係為咗審判世人，佢為咗要嚟拯救世人嘅。咁就下邊呼應 B 派呢度啦。點解耶穌要受難咧，要受死咧，復活咧？呢啲一切都係因為一個原因，就係上帝要耶穌一個人去代替所有嘅人去死。呢個係神嘅計劃，係神嘅目的嚟嘅。所以呢度咧係互相呼應嘅。咁跟住仲有一個互相呼應嘅咧，亦都好重要嘅咧，就係 B 呢度咧就話耶穌係以色列人嘅王，係應當被稱頌嘅。咁咧喺12章15節嗰度都話你嘅王來了。而 B 派呢度咧，耶穌咧就話我是王，係同呢度互相呼應嘅。而家我哋嚟 A 派嘅 C 呢一段睇下，喺 C 呢一段咧嘅重點咧就最中間呢度。耶穌俾門徒一個新嘅命令，就係要大家彼此相愛。咁而 A 同 A 派呢兩段咧係互相呼應，係點樣呼應嘅咧？就係提到咧 A 呢度就係話耶穌知道自己離開世界，要翻到去父嗰度，而 A 派呢度咧。耶穌對門徒話：我離開你哋係為咗去為你哋預備地方。呢個都係提到耶穌要離開世界、離開門徒嘅。而第二個互相呼應嘅呢，就係提到猶大會出賣耶穌。而下邊同佢呼應嘅呢，就係彼得3次不認主。咁即係話咧，猶大出賣耶穌同埋彼得3次不認主呢，其實個性質係一樣嘅。跟住我哋睇下呢 A 派裏邊最中心、最中間嗰段啦，就係 D 呢一段。我是道路真理生命，其實主題就係耶穌係想話咧，因為佢係呢個道路真理生命，如果唔藉住佢，冇人能夠翻到去父嗰度，呢個係個重點。我哋而家入去睇下 D 呢一段詳細係點樣。咁紫色 D 呢一段就係成個約翰福音最中間嗰段嚟嘅。咁呢度係耶穌預言咧要離開啲門徒，同埋佢同啲門徒講話佢要翻去父嗰度。咁 A 同 A 派呢度咧就話，如果唔係藉住我，冇人能夠翻到去父嗰度，而 A 派呢個就話我往父那裏去，所以咧去到父嗰度係互相呼應嘅。咁而我就是道路真理生命呢度咧就出現喺 A 呢一度嘅。其實呢個14章6節其實係同埋一節嚟嘅呢兩度。耶穌話我就是道路真理生命，如果唔藉住我，冇人能夠到父嗰度去。點解要翻到去父嗰度咁重要呢？因為上帝創造咗全人類整個宇宙。所有嘅幸福快樂都喺天父嗰度。如果我哋唔能夠翻到去天父嗰度呢，我哋就失去咗呢啲幸福快樂。咁而 B 呢段呢，其實呢，耶穌咧喺度話：你哋認識我就一定會認識我父。你哋認識佢，因為你哋見到佢。其實耶穌係想話呢，佢自己喺父裏邊，父喺佢裏邊。但係睇下呢度上下互相呼應，證明呢個係一個重點嚟嘅。耶穌話：我對你講嘅嘢唔係憑住我自己講㗎，係住喺我裏邊嘅父做佢自己嘅嘢啊。所以咧呢一段咧係好重要，係成個約翰福音嘅重點，就係耶穌話佢同上帝嘅關係基本上佢哋係一齊嘅。耶穌嘅身份咧唔係一個先知，唔係天使，而見到佢咧就等於見到上帝自己，見到天父自己。基本上耶穌嘅身份就係神自己。約翰福音最出邊第一層呢一度。咁我頭先睇嘅就係 A 派裏邊嗰個 D 嗰部分，就話耶穌話你哋見到我就係等於見到父啦。佢話父咧係喺佢入邊做嘢嘅。咁我睇翻 A 呢一度咧，成個約翰福音第1章第1節呢度就已經係話太初有道，道與神同在，道就是神。呢個道咧太初係與神同在嘅，所以呢度係1章嘅1節同埋2節啦。而呢度嘅上下互相呼應呢個結構咧，就話俾佢聽，道就是神，即係話耶穌基督就係神自己啊。所以耶穌基督冇可能係先知或者係天使，佢自己都係神嚟嘅。佢唔同我哋，因為佢係由神去生出嚟嘅，佢唔係被造出嚟。所以耶穌基督就等於好似喺神嘅身上去搣咗一忽出嚟咁樣。我哋再入翻嚟咧，呢個紫色 D 呢一段，一樣嘢咧好值得提出嚟講下嘅，就係喺 D裏邊嘅第3層呢度咧，綠色 A 派呢一度咧，佢裏邊有分3部分嘅。嗱，去睇下呢度咧，就係我往父那裏去。
跟住呢個 A 派哈肉色 A 派呢度咧都話我到父那裏去，咁證明呢兩度咧都係互相呼應。咁計埋呢個到父那裏去呢一度咧就出現咗3次。咁大家唔好唔記得喎，呢個約翰福音最重點嘅地方嚟喎。所以咧原來耶穌釘十字架死後復活之後咧，佢係翻去父嗰度咧，聖經係特別去標榜耶穌係翻咗去天父嗰度。而哈肉色 B 呢一度咧，亦都有一個好重要嘅地方，就係耶穌臨上十字架之前最後對門徒嘅教導或者係吩咐。咁咧聖經為咗俾我哋知道嘅重要性咧，佢係重複咗2次耶穌呢啲嘅教導嘅。原來咧耶穌係有3個教導係留翻俾啲門徒嘅。第一個就話如果你哋愛我就要遵守我嘅命令。第二個就係話我走咗之後咧，有保惠師就係真理嘅靈嚟到呢度教導你哋。第三個就係我必定會翻到嚟你哋呢一度嘅。咁呢個係14章15到18節嘅。跟住又再重複講呢3樣嘢，佢話領受我嘅命令並且遵守嘅就係愛我嘅。呢個1同呢個1係一樣嘅，都係講愛嘅，同埋遵守耶穌嘅命令嘅。跟住咧又提到呢一個保惠師聖靈，同上面呢個2係一樣嘅。跟住到14章28節就話我去，但還要回到你們這裏來。咁呢度我要回到你們這裏來。咁即係話呢3個點咧，耶穌係重複咗2次。咁喺聖經裏邊咧，重複係代表重要啊嘛，所以呢度咪好重要咯。我哋睇下第5段 C 派呢一段。C 派入邊呢度係分5大段嘅。喺度咧我有一個好驚訝嘅發現，即係綠色 A 同埋 A 派呢一度。呢度咧就係耶穌話佢係真葡萄樹，佢嘅門徒咧係枝子，枝子要上在葡萄樹上邊，自己先可以結果子。所以耶穌話你哋要住喺我裏邊，我就住喺你哋裏邊。呢一段咧互相呼應嘅咧就係綠色 A 派呢一度係耶穌嘅祈禱喎，係耶穌上十字架之前呢一個好長嘅祈禱。喺聖經入邊咧好少提到耶穌嘅禱文嘅內容嘅，咁同埋就算係提到耶穌向天父嘅祈禱都係好短嘅，唯獨是呢度咧係長篇大論。呢度咧係17章嘅1節去到26節，26節嘅經文講耶穌嘅禱文喎。而呢度耶穌嘅禱文咧係呼應住耶穌話佢係真葡萄樹嗰段。咁我已經反覆研究過啦，呢個綠色 A 同埋 A 派呢段咧係真係互相呼應喎。點解耶穌用佢嘅禱文呼應呢一段呢？後來我終於明白啦。A 呢段咧係講耶穌係葡萄樹，我哋咧就係枝子；而 A 派呢度咧就係天父就係葡萄樹，而耶穌係枝子。而家我哋睇下 A 派裏邊嘅尾二呢一段，就係紫色 B 派呢一段。B 派呢段咧入邊係好多層嘅，有成11層咁多。咁咧呢段咧就講耶穌受難復活嘅。A 呢度咧就係猶大出賣耶穌啦，啲人去客西馬尼園嗰度捉耶穌。咁詳情咧我唔講啦，就總之呢度咧就係講由客西馬尼園嗰度咧講到耶穌復活。咁咧最特別嘅咧，我就發覺咧就係 B 同 B 派呢度啦。佢話耶穌咧被帶到去大祭司嘅岳府嗰度啦。耶穌話父給我的杯，我怎能不喝呢？而佢呼應嘅咧就係耶穌喺十字架上邊咧，就有人遞啲酸嘅酒俾佢，一啲苦嘅酒俾佢飲。咁第二個特別嘅咧就係 C 同埋 C 派呢度啦。彼得3次不認主，咁而 C 派呢度咧就係嗰班以色列人咧，佢哋話除咗凱撒，我哋冇王嘅，即係佢哋話耶穌唔係佢哋嘅王。而呢度咧係同彼得3次不認主係互相呼應。而家嚟到 A 派嘅最後一段，就係紫色 A 派，我哋一齊入去睇下。好啦，我哋約翰福音最後呢一段呢，就係講耶穌喺加利利向門徒顯現嗰一段嚟嘅。咁喺呢一度呢，個重點呢，就係耶穌3次問彼得係咪愛佢。耶穌話：約翰嘅兒子西門，你愛我比這些更深嗎？就係最後一段嘅重點。大家覺唔覺得咧？睇完今集之後咧，會明多咗約翰福音咧？咁但係咧，就算大家睇完今集之後咧，只係知道咧，平時大家所睇嘅約翰福音裏邊咧，邊啲信息係比較重要啲嘅啫。但係大家明白咗個事情結構咧，最多都係明白咗約翰福音一半嘅啫。原來咧，約翰福音仲有一個好重要嘅信息，而呢個信息唔係藏咗喺嗰個事情結構嗰度嘅。咁如果要明白嗰啲信息咧，我哋要好似分析一部電影咁樣去分析約翰福音。可以話俾大家聽呢，下一集呢係非常之有趣嘅，係你從未聽過嘅約翰福音嚟嘅。因為我哋會好似分析一部電影咁樣去分析約翰福音，而我哋要明白嗰部分呢，我哋需要有一個密碼嘅，我哋要用一把密碼鎖呢去開啟約翰福音。
咁我哋先可以咧真正嘅明白成本約翰福音嘅意思嘅。而嗰個密碼咧係藏咗喺約翰福音嘅1章35節至到51節嗰度，就係耶穌呼召第一批門徒嗰度嗰一段嚟嘅。咁大家喺睇下一集之前，可以嘗試自己去揾下，睇下你揾唔揾到嗰個密碼。我哋下一集一齊去揭曉啊！